搬咗入沙田住咧都差唔多4年啦。以前細個咧成日去城門河去踩單車嘅，而家咧搬咗嚟4年都未喺城門河踩過單車喎。自從有咗粵粵之後咧就冇乜運動啦，打籃球又少打咗啦，就想做翻運動啦。咁今年咧就俾自己一個決定咧，就踩單車做運動。咁1月1號咧就買俾自己一件禮物，就係依架單車啦。耶！咁呢個禮拜咧我放大假，咁我就試下咧踩呢個單車咧，由屋企咧就踩過去沙田大會堂，咁試下自己嘅腳力，練一練翻先。我踩呢日咧就係6號，1月6號。禮拜2嚟嘅，咁咧朝頭早10點到啦。咁呢個禮拜咧都好凍啦，即係同上個禮拜咧就熱好多啊。呢個禮拜咧突然間轉凍啦，朝頭早咧起身咧即係可能得個10度啊，低過10度都有。我而家踩車嘅時間咧大概都係有太陽，好太陽，我諗都係15度到啦，比較涼。大家沿途睇咧都見到咧，左右兩旁嘅啲牆咧都好多壁畫。我發近呢幾年咧就好多香港政府咧就俾啲藝術家咧就喺嗰啲牆嗰度咧就可以畫啲壁畫，好多都好靚㗎喎。咁最靚咧我相信咧就係中環嗰邊啊，荷里活道啊，好多呢個好靚嘅壁畫嘅。如果嚟香港嘅朋友咧，值得去睇睇嘅。沙田呢個單車徑咧，我細個讀中學嘅咧，差唔多個禮拜嚟踩嘅。咁我好中意咧沙田城門河咧，踩到去大美督嘅。咁多年啦，咁你見到咧嗰啲街上面啲道路，唔知有冇維修過啦。咁啲路咧比較殘啲，但係咧我見到而家好多新嘅地方開咗單車徑。咁遠少少咧就係高柏啦，即係西貢啊，入西我個頭啦，我尋日都經過。又見到咧，上網見到咧，將軍澳嗰度真係好靚喎！單車徑咧就係綠色嘅地面，咁有機會咧，我都就想咧就拎個單車去將軍澳嗰邊咧踩嗰條單車徑，沿住個橋將軍澳大橋咧，真係好靚。呢個都係我嘅心願嚟嘅，因為我見到好多朋友咧就係將軍澳踩單車影咗好多好靚嘅相啦，咁咧希望咧。有一日咧，就可以拎住單車同我屋企人咧，就去呢個將軍澳嗰邊咧，就踩單車。有個週末嗰邊有個家庭落去踩單車。我部無人機 Leo 咧 ，Leo 2咧，同第一代咧就唔同啊！第一代冇避障嘅，我呢代咧有避障啦，但係咧難不免咧都會炸機嘅，即係唔係100%避到嘅嘛。咁我都被炸過幾次噶啦。咁我頭先啱經過啲樹咧，嘣咁啊避唔到啦，一頂彎就炸機。咁執過再嚟過啦，再 reset 翻，再行過再錄過啦。呢件踩單車拍攝呢日咧就係、哇個天好靚嘅，萬里無雲，成個天都好藍嘅。但係咧就係比較大風啲。頭先我喺個橋頂嗰度咧，都好大風啦，所以咧嚟到呢度我冇夠膽飛出去城門河出邊咧，喺個河面上面咧拍翻我自己。咁我都係唔係玩咗好多次嘅呢部機，都係玩熟啲咧。等我有啲信心咧，我先咁做啦。雖然買咗個 DJI Care，但係咧都麻煩啦。咁熟啲先啦。大家有冇留意咧？我身後邊有一條好有特色嘅橋啊！咁呢條橋咧，住喺沙田嘅人咧就應該知道叫咩名噶啦。咁我最初未搬入嚟，我真係唔知呢條叫咩橋啊！直到咧我睇到一套電影啊，叫金像電影得獎電影，我唔知有冇睇過咧？咁睇過咧，應該知道呢條橋係叫咩名噶啦。係啦，套戲嘅名就係點五步啦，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我就睇過呢套戲啦，相當有意思嘅。咁就係呢隊代表沙田嘅學校棒球隊咧，叫做沙燕隊咁咧就打贏咗日本隊。咁政府咧就
紀念呢件事咧，就將呢條橋咧就起名叫沙燕橋。我而家行緊呢咧就係呢條沙燕橋啦。咁沙燕橋咧就唔可以踩喎，所以要落車推啦。咁咧你見到個橋嘅正前方咧，我望向前方咧，正係我嘅目的地沙田大會堂啦。我踩車嚟到沙田大會堂咧，其實有個任務嘅，我諗大家未必估到啦。我俾3秒鐘大家，大家估下，就係咧睇粵劇啊！我嗰日咧就同我細佬傾開計咧，然後佢都有興趣睇咧，有一套叫做《粵劇特朗普》，咁我喺度買飛啦。真係估唔到咧，佢下個月22號咧就喺呢度咧開 show 啦。咁啊播4日嘅，哇！我去到咧頭場已經賣晒啦，咁我揀尾場咧得翻啲貴飛都唔係好多真係估唔到原來咁多人睇粵劇嘅。好啦，今日踩車1日限定，由火炭炒到由沙田大會堂咧，就係咁多啦。咁咧都好開心啦。咁下次去第啲地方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啦。